好，咁我哋終於接到個老婆啦！一嚟到我哋梗係去行下吉之島先啦。嗱，除咗啱先我哋揀細嗰啲之外咧，仲有呢啲啊大條嘅，即使係最貴都係80蚊有找啊，80蚊鬆啲。香到死！哦，你聞到味啦嚇！你知唔知點解佢買榴蓮咧？佢就係想知道自己聞唔聞到味。哇！嚟到呢個鐘數啊嚇，啱啱夠7點，超級多人喎嚇！今日梗係啦，1月1號啊嘛，好多人出嚟啊，購物啊，吃喝玩樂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天河城。咁嗱，話説上一集咧，我哋喺江南西嘅時候咧，個老婆咪突然間講起話，以前咧佢係去時代廣場倒數嘅。咁啊，其實已經係20年前嘅事嚟啦。咁啊，究竟而家廣州嗰啲後生仔中意邊度玩？除咗我成日帶大家去北京路啊，又或者江南西之外咧，其實當然一個最緊要嘅地方就係天河呢一邊啦。咁呢邊咧會有天河城啦、天環廣場，即係以前嘅宏城廣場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小秘密要透露俾大家。其實咧，我太太有應該第2份工啦嚇。當時我開始同佢拍拖咧，其實佢當時係喺天河城呢度上班嘅。佢當時對天河城係非常非常之熟嘅。不過時至今日，佢就已經係完全唔認得呢邊啲路㗎啦。無他嘅，因為咧我哋已經過咗20年之久啦嚇。當時咧22、23歲就好似面前呢啲小妹妹咁樣啦嚇。咁有咩新嘢玩，有咩好嘢玩，全部都知嘅。時至今日咧係乜都唔知嘅嚇。因為我自己都仲好啲，我有時會過嚟天河呢邊行下。但係太太咧就已經係基本上除咗揸車咧，如果我哋要去番禺嘅話咧，係會經過天河城門口之外咧，我會輕輕同佢介紹一下之外咧，基本上佢都係唔識嘅。咁所以咧趁住今日我就帶佢嚟天河玩下啦。咁再嚟天河城，哇！呢度勁喎，整咗個好大嘅變形金剛，呢個應該係邊個柯柏文㗎？變形金剛咧真係好勁㗎，係橫跨咗幾代，即係至少我講得出柯柏文呢3個字咧，又或者啲小朋友其實都識嘅，係真係好難得嘅。真係超級熱鬧啦！呢個位置咧係地鐵站嘅。咁老婆今日坐地鐵就我哋係分開過嚟嘅。咁咧以前我講係以前咧個老婆係俾我講嘅。以前咧佢仲喺嗰個日資百貨公司做嗰陣咧，就喺呢個口落去開工㗎。佢係做結算嘅啫，即係幫啲供應商埋單㗎啦就係啦。以前咧好威啊！嚟呢度可以等佢收工係嘛？梗係啦。多嘢食啊嘛！我再嚟呢間係新開嘅，我知道呢個係可以試一試嘅。不過唔知個老婆中唔中意啫。然之後呢一間係開得最耐嘅味珍香，我記得咧就講緊真係10幾差唔多20年之前啦嚇。味珍香都仲係喺度嘅，而家都仲係味珍香。不過我唔記得喺左邊翠華嗰個位定係右邊呢度但係都係味珍香。好，咁我哋終於接到個老婆啦！一嚟到我哋梗係去行下吉之島先啦。我仲記得咧以前我大概係97、98年嗰陣咧，好中意嗰陣讀寄宿校嘅，跟住就嚟吉之島買嘢食嘅，咁然之後咧嗰陣仲有呢度啲壽司係好好㗎，咁個老婆話想試試佢喎，我哋嚟買啲壽司試下先，唔知仲有冇賣嘅。我記得啦，嗰個吉之島嘅超市咧，或者叫永旺啦就叫做未來街市，係啊。講翻呢度先我哋未入supermarket 嘅，超級熱鬧，超級多人㗎。我對上一次嚟好似都係直播經過，當時好似係星期5晚嚟嘅，都多人啊！哇，你有誇張到，樓上仲誇張啊！我啱先見到，嗰啲咩都唔驚啲人係嘛？
最緊要有得出嚟買，恢復晒啊！唉，吉之島呢度嘅貨物咧係特別靚啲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莫講話當時啊，好似咁比較高端嘅超市有啦，即使時至今日咧，亦都唔係話啊變到好差，賣到好 cheap 嘅，但係而且咧價錢亦都好經濟實惠。譬如話呢啲啊榴蓮啊26蚊9毫，嗱譬如呢個啊一嚿仔48蚊9毫，哦。3蚊呢嚿103蚊，不如走嗰陣先買啦。不過走又未必走翻入嚟，唔緊要啊，你話事嘅。買咗喺條街度食。咁快咧，我哋就揀咗個榴蓮啦，係啊，大殼榴蓮喎。呢嚿係103蚊嗰嚿嚟嘅。咁我哋等陣喺街邊食榴蓮啦，喺天河城門口食榴蓮。好，買完榴蓮，咁我哋就繼續行下呢部分咧，就賣臘腸嘅。咁咧唔知啊，前邊好似係賣壽司定係賣凍肉咧？過去睇睇再講。嗱，啱先咧我咪話啊，吉之島啲貨啊特別好嘅，靚嘢嚟嘅。係啊，呢啲咧好嘢嚟嘅，呢啲咧冇咁騷嘅。咁當然啦，1分錢就1分貨嚇，價錢咧自然就肯定係貴啲嘅。邊個啊？69個9啊！你講緊嗰隻係？呢個係譬如話呢一盒咁樣啦嚇。嗱。18個2，1號肥牛唔貴啊，可以喎。甚至乎啊嗱我啱先見到澳洲㗎啦，嗱呢個澳洲肥牛卷呢啲應該係翻到嚟國內先至切嘅，但係呢個睇唔到價錢喎嚇。但係咧上面寫住34蚊9毫，應該係一盒啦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特別多呢啲肉類啊，呢啲肉類都品質唔錯㗎嚇。拍得住我哋去嗰個美國超市啊嘛，啊佢俾你講到個名出嚟添。唔係啊，呢度好過山姆。係嘛？山姆冇咩品種啊。係比較單一，雖然係睇上去好似好平，計單價話唔定嗰度平啲，但係咧超大盒，冇錯啦。你買啲30零蚊又得，100零蚊買好啲又得啊，大盒啲100零蚊，嗰一大3嚿幾水食半個月，哎呦！嗱，以前咧喺我哋屋企附近啊係有吉之島㗎，咁然之後咧我哋經常會睇啲特價魚蛋嘅，不過今日睇上去唔算好特啊嚇。接落嚟咧，我哋應該會買啲壽司食下嘅嚇，買啲咩飯團啊、剩啊嗰啲咯。嗰日咧嗰度嗰啲壽司店嗰啲百溫得佢。一嚟到我哋係睇啱三文魚啊，冇理由未必會買啊。我想揀啲飯團咧，就有鰻魚啊，呢啲係唔係成條過嘅？但係就價錢就好經濟實惠，10零蚊嘅，叮翻亦都好食嘅。揀件啦喂，我都想食。係啊，揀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嗱呢啲咧就成條過。嗱，除咗啱先我哋揀細嗰啲之外咧，仲有呢啲啊大條嘅，即使係最貴都係80蚊有找啊，80蚊鬆啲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要一個呢個嚇。要一個呢個淨係5蚊雞㗎嚇，經濟實惠，經濟實惠。哇！再嚟又鰻魚啊，喂平喎，30蚊有找喎，係嘛？呢個可以真係，但會唔會太大盒咧？又係鰻魚啊！又係鰻魚啊，都係唔好嘅。嗱，仲有呢個啊，呢個4嚿啊，足足有15蚊8毫，4蚊一嚿，就佢啦。嗱，除咗壽司啊、剩啊各種熟食之外咧，仲有生滾豬雜湯啦、潮汕魚蛋粉啦，同埋牛肉丸粉啦，樣樣都有，而且一啲都唔貴，15蚊一碗咧，成兜整好晒都係12蚊嘅雲吞，呢個係已經淥好㗎啦，一等落去就食得㗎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咧炒飯又有啦，打埋字添啊，炒麵啊仲有呢個章魚燒小丸子啦。各種都有，仲有呢個炸雞塊添。嗱，甚至乎咧，你話嗰啲日本嘢我食唔慣，啲燒味都有大雞髀啦嚇。至於飲嘅嘢咧，亦都有好多選擇㗎，大支細支，大支細支，任君選擇。所以咧，啲吉之島咁襟做咧，係有道理嘅。我哋嚟呢度買啲買齊嘢啦，即係除咗個榴蓮貴啲之外咧，其他都好經濟實惠。個榴蓮都係貴啊，83蚊，其他都係
23蚊。香到死。哦，你聞到味啦嚇！你知唔知點解佢買榴蓮咧？佢就係想知道自己聞唔聞到味嘅，聞到啦，唉！嗱，我哋而家咧就揾地方食嘢啦。咁我知道坐喺門口係可以食到嘅。喺呢度穿過去。呢度仲有呢個變形金剛嘅展覽啊，熱鬧到呢邊咧就賣緊洋酒。哦，黐線嘅咁鬼多人係嘛？除咗啱先吉之島下邊超市以外咧，呢度一樣都係咁多人嘅。而且咧，其實樓上都係好多人嘅。不過我哋係中意飲飲食食啦，呢層唔係話唔熱鬧，呢層都好熱鬧。只不過咧又賣化妝品咁，梗係唔啱我，又或者賣隻撈都得嘅。咁啊，一係食完榴蓮嚟買撈啦，講笑啫。非常幸運地咧，我哋啊揾到位食嘢啦啊！係啊，係啊，我喺Starbucks買咗一杯嘢飲，咁我就可以一路坐住喺度飲，然之後咧就加杯冰水，咁就好嗱。我哋啊開餐啦，我先試下呢個先啦喎，不如39蚊呢盤嘢， 33啊，唔記得啦嚇。反正就係圍到3蚊一件。哇！幾耐未嚟過天河城食嘢啊？一如以往咁穩陣啊，同埋咧，我中意食吉之島壽司。同埋咧，我好中意上邊嗰啲，呢啲叫咩？美乃滋沙律醬係咪咁叫嘅？美乃滋係台灣嘅叫法。好似係。有咗佢之後咧，呢啲小卷咧特別好食，尤其中間咧有青瓜。上次我同大家講過，我好中意啲卷裏邊咧有青瓜。有一嚿三文魚，呢嚿啊腩，呢嚿啊一般啲啦。我食一般啲咧。少少㗎。我覺得呢度呢啲仲好食啲。呢度啲好食啲啊！我都覺係。始終咧，人哋都做咗咁多年咯，真係唔同啲。就算嗰嚿三文魚，我食緊呢嚿咧，冇另外嗰嚿咁好咧，都係。我嗰啲飯好食啲。呢嚿腩靚啊！啱先我食嗰嚿都唔差喎，都有嗰種油甘香嘅喎嚇。即係起碼係三文魚保證就係咁啦。係啊，人哋壽司店嗰啲啊，真係啊。話晒都係日本百貨公司係嘛？食嗰間啊，仲有10蚊拎係嗰度平就其實平嘅，但係咧就即係唔夠呢度平啦。但係嗰啲鰻魚幾好，咁啊當然呢度都唔差啦。呢度啲鰻魚都唔錯，不過就唔算話好大片咯。佢靚仔嚟睇到我哋喺度食。有間執翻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到呢個啦，呢個我麻麻嘅，不過你買咗都要食嘅係嘛？我真係麻麻，但係個女好中意嘅。真係我哋就坐喺呢度食啦。不過我哋等陣會執翻啲嘢嘅，係咪？我哋都係食一陣啫，人哋啊一部手機喺度坐一日都係咁一消費。果然係唔錯喎！啱先食呢一件啊，我唔中意嗰啲上邊嗰啲海帶啊，同埋海草嘅都 OK 啊。無他，最緊要真係啲飯整得夠好，啲米靚啊！其他啲超市冇好食，百佳啲好難食。咁啊，再嚟呢度呢一粒粒呢啲應該叫做魚子啊、蟹子啊，人造嘅，好似係染色嘅。但係咧，吉之島做到咧，佢就唔會話有4款顏色嗰種啊，通常都淨係紅色嘅啫，正常啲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到呢個老婆嘅最愛啦。咁啊，竟然俾我哋發現咧，原來咧嗱有一嚿係咁樣嘅，有一嚿咧係淨係得飯嘅啫。哎呀，失算咗，失算。還不如依個抵食啲。係呢個性價比高嚇，呢一盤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盤都唔係話好貴嘅嚇，幾錢話我唔記得啦。圍到4蚊都唔使咧，件15個幾係嘛？15個幾咁啊，係啊，冇錯，啱先我哋都計過啦。計咗嚿飯嚟咯。跟住咧就到今晚嘅主角啦嚇。俾人鬧。即係要收埋喺呢度食係嘛？而家食啊？戶外冇所謂。戶外唔怕嘅嚇。嚟啦，食啊！好耐未食過啊，等佢慢慢拆開。經過一番努力之後咧，我哋淨係打開少量就夠啦。哎呀，喂梗係啦，係嘛？攞手食啊！呢個係越南榴蓮，細細嚿好啦。睇下
應該唔知算唔算得上，即係人哋係有寫嗰種咧，唔知算唔算係第一次食越南榴蓮啊？OK 喎。越南榴蓮唔差㗎，你唔好話。係咩？OK 喎。及得上誒馬拉嗰啲啊。係啊，你要嗱，真係好老實講啊嚇，馬來西亞、泰國同埋越南，我覺得老實講，泰國係真係大眾化啲啦嚇。俾嗰啲咩啲咁啊，馬來西亞就梗係最好㗎啦。喂，呢個 OK 喎嚇。嗱，貓山王就梗係最靚啦嚇，呢個唔使講啊。呢個叫咩品種啊？我都睇唔到啊。越南佢有寫嘅，不過我睇唔到，唔記得。乾咩話？乾瑤咪太。哦，嗱，呢個叫乾瑤榴蓮，但係人哋咧跟知道寫明嘅係越南出產嘅嚇。等我快啲食埋先啦。不過好彩隔離有哥哥仔喺度煲煙咧，冚住咗啲味。係嘅，如果唔係咧，都幾乞人憎嘅。係戶外好啲嘅。嗯。咁厚面皮都食唔到啊！呢啲嘢。係啊係啊，個核調嚟呢度咧就。再講下個榴蓮啦，睇下有幾大粒核。咁你話同馬來西亞嗰啲比，咁梗係仲有啲差距㗎啦嚇，梗係馬來西亞都最靚嘅。OK 喎，真係。好甜啊，都幾靚啊！喺泰國呢一隻都屬於靚嘢㗎。係啊，幾好喎，真係幾好喎。仲要26蚊唔貴㗎啦。佢夠稱㗎嘛。唔貴啊。係啊，吉之島冇人夠稱啊，係咪先？黐線嘅咩？好，我哋又食飽飽啦！哇，個榴蓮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喺鏡頭以外咧，我哋對呢個榴蓮讚口不絕。只不過咧，食榴蓮咧，我成手都係，我冇理由撳部機啊嘛，唔得嘅。真係幾好，真係幾好啊！可以回想到拍得住，真係可以掹下車邊。我哋當年去沙巴係嘛，食嗰啲馬來西亞榴蓮，真係拍得住嘅。好，咁啊接落呢個環節咧，既然我哋嚟到天河，又冇理由咁快翻屋企啊！我哋過隔離天環廣場行下，咁咧嗰度以前係叫雲城廣場嘅，帶個老婆過去嗰邊行下。有啲樓盤㗎嘛，咩星河灣啊，各種嗰啲。好似係喎，雲城廣場啊。咁啊，而家咧變成一個大型嘅百貨商場啦嚇。咁啊，通常咧喺天河啊叫三兄弟。咁啊，呢度咧有幾個大嘅地方百貨商場咧，一個就啱我哋天河城最老牌啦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哋而家行緊去嘅以前嘅雲城廣場，而家叫天環廣場。天環廣場有啲咩咧？有 Tesla 賣啦，同埋有蘋果賣嘅。咁啊，仲有其他好多啊，慢慢讀啦。再去後邊咧就叫做萬寧匯，就好容易讀錯，成日會以為萬寧廣場係一德路嘅。咁啊，如果再後邊啲咧就係嗰個叫做咩啊？文和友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一路過馬路，哇幾鬼多車啊嚇！我有時候咧朝頭早一早會過嚟，因為睇牙醫要經過呢度嘅，冇人啊嚇！時至今日咧就你唔發手啲都唔得噶嚇！哇嚟到呢個鐘數啊嚇，啱啱夠7點，超級多人喎嚇！今日梗係啦，1月1號啊嘛，好多人出嚟啊，購物啊，吃喝玩樂各種嘅。好，咁我哋嚟到天環廣場，應該都算比較旺嘅一個地方啦嚇。正對面就係賣手提電話嘅啦。呢邊咧上次我自己一個人嚟過，當時仲係不能堂食的日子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啦大家知唔知點讀啊嚇？喺美國觀眾應該唔會唔知嘅。咁然之後呢邊咧就賣衫嘅，個感覺啊全部都係後生仔啊，老婆話係啊。我哋應該唔算最老嘅，前邊呢阿叔應該係比我哋年紀要大嘅，但係都拉高咗不少分數㗎啦嚇。哇！原來下邊仲有奈雪之茶喎，呢啲小朋友最中意嚟㗎啦。咁至於我通常嚟咧都係去睇手提電話嘅啫嚇。咧蘋果啊！其實原先咧，我係諗住帶你嚟呢度食嘢嘅，樓下有好多小食嘅。咁啊，只不過啱先個榴蓮實在太美味啦。寧願食啱先個榴蓮係嘛？我都覺。其實咧，如果唔係個榴蓮咁好食咧，我係想食小食多啲嘅。即係飲下杯奶茶啊，嗰啲焗件多士啊，咁你睇下邊。
嗱，只不過咧就好食歸好食啊，下邊全部都要排隊喎，睇見你都驚啊，都係好彩食咗榴蓮啫。嗱，終於揾到一個咧，我哋認識嘅牌子啊，就係呢個帆布鞋，我哋嘅年代啊。咁啊，仲有隔離呢個我識但係未買過，呢啲都係好年輕人嘅。你睇 Stayreal 係啦，Stayreal 咪賣衫咯，有時候會 crossover Nike 嘅。不過而家好似冇㗎，有個公仔好搞笑啊！呢啲係個女嗰啲款嚟㗎，係啊，我哋啲冇可能嘅，着出嚟咧好似傻仔咁啊！咁再嚟隔離呢間勁啦，米芝蓮嘅容易。好似係食川菜，我唔係好肯定啊嚇。點解排到咁樣樣咯喎？呢間係好嘢嚟㗎。咁隔離係燒餅城，呢度仲有星美樂，好似係食西餐嘅。嗱咁啊，接落嚟原來呢度仲有 Bathing Ape 喎。我記得以前公司有個好年輕嘅後生女同事咧，佢就話：哎呀，又出新款，你同我講啦，我淨係講得出 Bathing Ape 呢幾個字嘅，其他我都講唔出㗎啦嚇。呢個識啊，買禮餅、奇華餅家，勁喎！食嗰啲係啊，食嗰啲我哋就其實好多時候一睇都差唔多，心中有數。仲有呢個得，呢個好。原先咧我諗住咧又係有呢間想同你嚟試下嘅，石板街係幾好啊，真係幾好噶。呢個唔錯，呢扒9蚊份香港，係喎，香港港式冰室未必係香港嘅啫。不過咧老實講啊，價錢唔算話好平，但係喺呢度咧算比較性價比高嘅啦。咁再嚟前邊賣麵包鋪Pepper Stone 啊，喂，講起食嗰啲真係好多都噏得出嘅喎。至於啲衫嗰啲咧，我淨係知佢賣衫咯。牌子全部都有個英文。梗係要㗎啦，嚟得天環廣場係咪先？連食嘅都係啊，石板街唔係咯嚇。石板街都有。石板街都有英文啊，係啊。呢度仲有賣爆谷啦嚇，呢個好啊！你睇下，不如買個翻去氹下個女啦。睇下啦，24蚊一杯檸檬茶喎。呢度特別多好嘢食，除咗啱啱我哋識嗰啲之外咧，小餅城出品未食過，唔知啊。餅城我就去過嘅嚇。咁啊，再嚟睇下仲有啲咩嘢食㗎嚇。莆田，莆田呢間好嘢嚟嘅，食好似係福建菜。黐線嘅，哎呀！咁啊，仲有元氣壽司我哋食過嘅左下角越南菜。多嗱，容易啊，四川菜嚟嘅，好嘢嚟嘅，真係好嘢。不過就貴啲啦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坐到悶咯喎，呢啲係家庭樂嘅餐廳嚟㗎啦嚇。呢個係咩餐廳？加價好似係嘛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加價啦。我哋準備離去㗎啦！哇，經過呢度多人到，呢度應該最多人，好似喺西華路市場定係龍津路市場啊，買蘋果10蚊斤。幾千蚊一斤，一斤都冇啊！1萬蚊一斤啦，大概就係。咁又唔知。咁你一部1斤都冇，你睇你買邊款咯？1萬蚊啊！你買最嗰啲嗰啲。我當你5000蚊一部，你大概咪250。性能差啲嗰啲咪有咯，啱出咗款新嘅，笑死你 iPad， 仲渣過。iPad 就唔使1萬蚊一斤就有。
哇！果然咧嗱，天環廣場都係天河城呢度附近咧比較有氣氛嘅地方。雖然你話天河城裏邊人氣固之然係夠多啦嚇，好多人咧就坐地鐵經過嘅啫。咁但係至於天環廣場呢邊，天環廣場呢邊咧嚟消費嘅人就多啦。咁再喺呢度穿過去咧，就會去到正佳廣場咧。正佳廣場我哋唔去啦嚇。我哋就會沿住後邊天河南嗰邊再輕輕睇下，又有趁下熱鬧啦，又唔知會唔會有啲小食可以買下俾個女食啦。咁我哋就翻屋企啦。係啊，我哋有榴蓮啊！呢個位靚喎，可以睇到廣州塔喎，而且咧佢啱遮住咗啊，應該係嗰個叫做東塔嗰邊咧，夜晚開齊燈都好靚嘅，啱遮住咗。我哋喺天河城門口見到嘅。咁繼續往前行咧，就會去到天河城呢度咧，就唔係百貨商場嘅，但係另外一個又係好熱鬧嘅地方啦。咁我自己咧朝頭早嚟得比較多嘅。我仲記得上一次又係天河未仲可以堂食嘅時候咧，我曾經嚟過一次嘅，當時乜鬼都冇啊。咁然之後我就係又係食漢堡包嗰集啊。咩都冇，咁時至今日咧就熱鬧得多。咁當然啦，嗰日係朝頭早嚟嘅，今日咧係節假日，唔同嘅。哇！嗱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，又係全部都係人。咁我哋過對面馬路好定唔過咧？我哋沿住呢度行下啦嚇，因為睇見對面啲嘢好似唔係好啱我哋食喎嚇。對面有在巷子裏應該係食螺絲粉㗎，你睇下，在巷子裏螺絲粉啊！咁然之後咧就超級大塞車，啲車咧就水泄不通。咁梗係啦，好多人喺呢度買嘢食啊、行街啊嘛，係嘛？咁然之後呢度一路行嗰隻係過黃埔大道嘅，我記得係連喺裏邊賣栗子都係咁多人嘅。咁至於鏡頭嘅正前方咧，就係啱啱我哋行過嘅天環廣場啊，正所謂天河城呢個商圈特別熱鬧係有原因嘅嚇，塞車啊！嗱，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天河南步行街啦，賣花嘅又有啦。呢個就係啱先講嘅炒栗子啦。咁天河南呢度咧，其實以前係一個住宅區嚟嘅，而家都仲有好多嘅。咁我成日講咧，廣州有幾個喺住宅樓下邊咧做呢種轉成商業嘅，好熱鬧。有3個，第一個就最熱鬧，梗係天河南啦。咁然之後第二個咧，其實江南西都唔差嘅。咁第3個咧就我哋屋企附近啦。咁如果講到最差就肯定係我哋屋企附近啦，即係根本都唔成氣候啦。唉，過晒唔係從來都未好過嘅，從來未好過嘅嚇，得翻10間8間鋪頭咯，有幾間食嘢都唔錯嘅嚇，但係同呢度比嘅根本真係蚊比同牛比啦，係嘅。嗱，我上次咧疫情嗰陣咪嚟過呢度一次嘅，咪就係當時咪數過呢度有幾多間奶茶鋪嘅，有1、2個牌子咧，仲有2間添嘅，係啊，就係呢個啦，有2間㗎，真係搞笑啊！嗱，呢度一行咧已經有4間，裏邊有3間啦，第5間亦都見到啦。好誇張啊！點解咁多人咁中意飲奶茶咧嚇？唉，咁係後生仔梗係中意飲啲甜嘢啦。我哋咧就中意飲茶嘅，都有好多牌子我係唔識嘅喎。咁呢個係好正常嘅嚇。再嚟下呢啲啊，個女最中意啊！呢啲臭豆腐啊，幾鬼多人，幾鬼熱鬧。咁當然啦，其實有啲鋪頭係仲要招租嘅，即係佢做唔到啦。咁換過個老細啦嚇，上海生煎。咁至於鏡頭嘅對面咧，就係天河城啦。係啊，咁呢啲嘅條街咧就係沿住天環廣場啊、天河城啊、正佳啊咁樣嘅一條街嚟嘅。再行入去呢度仲熱鬧添。至於我哋咧，因為已經體力有限啦，真係唔再入去啦。因為全部都係人嚟喎，一排隊排到喺呢邊食小食嗰啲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嚟天河城又行咗一集啦，又玩咗一集啦，果然真係好多人嘅，比我想象中多得多嘅。咁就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